Yes， 大家好，又嚟今日嘅叉燒快噏時間啦。咁咧，呢個頻道啦，咁就都好幾年前啦，我哋分享過呢一個嘅暗夜細明嘅呢一個嘅Shin Kamen Rider呢個嘅無名超人暗夜版嘅無名超人嘅一個嘅 SHF 啦，個嘅 Kamen Rider 啦。咁其實一號咧喺呢一個真係無名超人呢一個嘅歷史入邊咧，已經出過好多個唔同嘅一個嘅唔同版本嘅一個嘅無名超人一號啦。咁今日咧，武術亦都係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一號嘅，咁係咩一號咧？就係呢個就係呢一個嘅 Kamen Rider The First 入邊嘅呢一個嘅 Kamen Rider 一號呢一個嘅真骨雕嘅。哇！老實講，其實如果以我自己嚟講嘅話，應該係最啱時代，即係應該係最符合翻我個嘅啱啱睇無名超人嘅時期咧，就係呢一個嘅。即係咁多個一號入邊最符合係呢一個嘅一號嚟嘅。咁佢嗰陣時，我記得套電影大概應該係有冇20年啊？應該2004、2005年左右嘅一個嘅電影嚟嘅。咁嗰陣時佢嗰個變身真係哇令我印象深刻，嗰個大頭盔，然後再將個下巴合上去嗰個邊嗰個。咁就嘛。個人嚟講係幾中意呢一個嘅嗰陣時嗰個重製版嘅，尤其是佢如果之後可以再出埋呢一個嘅2號同埋 VV， 我尤其最中意佢個 VV 嗰個樣嘅。咁就廢話唔多，咁準備開箱咯。開箱之前咧，咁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嘅。咁我哋就事不宜遲 ，Go！ 係咁打開咗之後咧，入邊啦咁其實都唔係好多配件嘅啫。大家其實可以望到我哋嘅配件夾嘅得咁少少一個盒啦。咁入邊有啲乜嘢咧？首先會有我哋呢一個嘅一個預備用嘅一個嘅觸角啦，首先會有你呢個預備用嘅一個觸角啦，因為佢就真係會可能驚你嗰陣時又整唔見佢觸角，然後佢就俾一個預備一 pair 咁嘅樣嘅。跟住咧就係會有一啲嘅，例如話拳擊嘅手型啊，呢一個嘅拉打最出名嗰個動作嘅一個變身動作嘅手型啊，或者呢一個嘅擘大手嘅手型啊。之外咧，咁就真係其實係今次冇乜特別嘅配件咁，最特別可能就係呢一個嘅偏，就係你呢個本鄉猛嘅頭啦。咁好老實講啦，其實我自己覺得嚟講啦，我覺得以真骨雕或者以 SHF 系列嚟講，呢一次其實個頭雕算係做得算係好嗰批嚟嘅。咁即係佢至少有出到嗰個有少少神情出咗嚟咯。雖然我覺得你話似唔似，我就覺得好似就唔係好似咯。但係你話係咪完全真係冇神情出嚟，或者有啲即係例如話頭髮一嚿嚿啊嗰啲咁嘅問題，佢又未去到嗰個問題咁嘅樣嘅，就真係就唔係好似。但係佢有少少嗰個神韻係出到嚟咁嘅樣咯，我自己覺得係。咁啊，老實講我自己嚟講，我就佢係有附屬呢個頭啦，但係我又基本上唔會用咁嘅樣嘅。咁可以喺呢一度直接同大家講一講佢嘅頭有啲咩兼職啦。咁主要其實就係佢頭髮後邊呢一度咧，佢其實係分咗兩節喺度嘅。咁所以當你真係裝上喐嘅時候咧，咁佢呢個頭髮就有一個嘅可動喺度咁嘅樣嘅。咁大概呢一個嘅頭就係咁嘅樣嘅。咁配件亦都係大概就係咁嘅樣啦。咁我哋開嚟睇我哋嘅本體。咁就到我哋呢一個嘅本體，我哋呢一個嘅 The First 1號啊，真係我想講真係幾靚啊！佢今次佢整體嚟講，首先我哋可以造型睇戲啦，咁造型真係其實係幾靚嘅。佢今次嘅身材你可以今次因為我手上而家係冇呢一個嘅1號嘅真骨雕啦，咁我哋而家攞同1號真骨雕一個嘅身材比較相似嗰陣時嘅暗夜1號嘅 SHF 嚟對比啦。咁大家望其實一樣都係叫做雖然係真骨雕呢一個 SHF 啦，但係佢嗰個某程度屬於同一個系列啦。我哋係可以完全望到佢嗰個，因為其實真係呢一隻平成嗰陣時出嘅呢一個嘅叫做The First 1號啦。佢整體嘅身材、整體嘅造型咧係有別於當時最初嘅1號，或者我哋講嘅係呢一個嘅暗夜1號嘅，因為暗夜1號同埋最初嘅1號啦，佢哋可能真係受制於當時嘅呢個皮套製作技術啦，咁當時整體嚟講係比較闊身，比較呢一個嘅無論講緊頭盔定係講緊胸口呢啲嘅骨叫做嗰個嘅馬甲肌肉嗰啲甲都係其實都係好闊好大嚿嘅。咁呢一個咧可以好明顯望到呢一個嘅，我哋好明顯望到暗夜1號就會見到呢一個嘅感覺啦。但係去到我哋呢一個嘅對 First 1號嘅時候，你就會見到其實整體嚟講就係全部係收翻細，收翻一個就算。即係整體嚟講，你就會見到係全部收翻細，無論講下胸肌呢啲位置，佢都係全部係收細晒嘅。
哇！咁就望到呢個感覺真係，而且你可以望到我哋隻腳，哇！一唔比較還是好，一比較又見到對 First 號長幾多，因為將整體成個腰圍都係向上延伸咗，所以你係好明顯感覺到佢對 First 嘅係長過呢一個嘅暗野1號咯。咁就咁呢一個咧，咁實就真係你好明顯就感覺出，就例如我哋嚟講係講緊暗野1號係一個嘅正常嘅男性嘅一個嘅身材，可能有少少練過肌肉咁嘅樣咧。然後你就可以望到係對 First 號完全就係一個嘅模特兒身材嚟講，講緊呢個面亦都係收瘦咗啦。然後我哋整體嚟講亦都係好似就係冇乜多餘嘅一啲嘅叫做唔要嘅肉咯，拜拜肉，佢全部都係一係就係肌肉，一係就係呢一個嘅好堅實嘅位置嚟嘅。咁你就可以望到佢全部都係哇，腳又長哦。呢一點我覺得佢真係今次其實整體嗰個嘅身材係做得幾靚幾唔錯嘅。咁可能有啲人就嫌佢有啲瘦啦，但我自己嚟講，我係幾中意呢一個嘅造型嚟嘅。咁係造型方面啦，除咗呢一點之外，佢亦都有好多一啲嘅其實真係細緻刻畫都做得唔少嘅。例如話，因為其實整體嚟講，佢當時對 First 號件戰衣就係仿即係比較係個 style 似翻當時嘅一啲嘅叫做電單車賽車手嗰件嘅戰衣咁嘅樣嘅，所以咧可以望到。無論講緊呢一個嘅護膝啊，一啲嘅護踭啊，或者係一啲嘅叫做釘位呢個嘅護膊呢啲位置咧，咁佢全部都有做到出嚟嘅。呢一個位置，哇！而且佢成件衫亦都做咗好多一啲唔同嘅叫做皺紋一啲嘅刻畫喺度嘅，例如話無論膊頭啊、講緊去到腳呢啲位置都可以做到出嚟嘅。咁呢一點我覺得係做得幾唔錯，有冇一啲嘅細節話，例如腰帶呢一啲嘅馬皮帶扣啊。各方面佢都有做到出嚟啦，咁真係，而且咧，老實講，呢一個係我自己最初睇官圖嘅時候係冇察覺到嘅，但係當我買咗之後，我啱啱真係一開嘅時候咧，最驚訝有兩點啦。咁第一點咧就係佢呢一個嘅頭盔竟然係有咗一個舊化喺度啦。因為咧其實好多時呢一個嘅 The First 號，因為佢本身個故事嘅問題啦，咁。就佢出啲商品其實係真係無論就算去到低級到去到軟膠，咁佢呢一次亦都係有做呢個舊化咧，整體呢個頭盔我就望到哇！而且佢唔係話齋做一啲嘅黑紋就算啦，佢係真係有做一個塗裝，而且佢黑個嘅塗裝亦都唔係話就咁通常例如話低級少少可能就係一個嘅銀色就咁乾燥就算咁嘅樣，佢又唔係嘅，佢係有做一個嘅。銀啊、啡啊呢啲幾隻色嘅一個嘅配搭做出嚟嘅感覺嚟，咁出嚟個感覺係幾唔錯嘅。有即係佢雖然未話去到好真實，但係佢有少少係做到嗰種嘅鐵嘅，然後俾人刮花，即係你例如個頭盔冇幾次喺咁地下度摩擦之後嗰種嘅感覺嚟嘅。咁呢一個係第一點啦，第二點就係我相信大家已經望到就係佢呢一個嘅，佢竟然今次呢一個嘅。哇！我哋呢一個嘅頸巾即係用做呢一個嘅布，而且佢唔係齋布，佢係有一個鐵線入邊，即係代表咩？佢呢一個係可以做呢一個嘅造型嘅一個嘅布嚟嘅。哇！你大家感唔感覺到啊？係完全兩個感覺嚟嘅，即係當你一有風吹過嚟嘅時候，哇！呢一個圍巾用軟膠同埋呢一個布，完全係兩回事嚟嘅咯，好嘛？所以哇！真係上個今次呢一兩點係真係令我幾驚訝嘅。咁塗裝嚟講，亦都冇乜話特別嘢好講嘅。咁塗裝嚟講，啱啱就係講過佢呢個頭盔一啲嘅舊化塗裝啦。同埋有一點就係我覺得幾唔錯，就係佢今次綠色係用咗幾種綠色。因為如果係有買過 The First 產品嘅人就會知道 The First 其實例如話軟膠或者係去到一啲嘅呢一個 RH 嗰啲咧，佢通常個心口啊同埋隻手啊呢一個嘅或者係講緊頭盔呢一個嘅色咧，都係用同一隻嘅深綠色嘅。但係佢今次反而係呢一個嘅手套同埋呢一個嘅鞋，係同佢呢一個胸口同埋呢一個嘅頭盔係用咗兩隻唔同嘅綠色落去。今次呢一個嘅綠色配搭，我個人覺得係幾靚嘅。不過就佢啲衫嘅上面嘅一啲嘅金屬綠色帶咧，就好似唔係咁明顯咯。佢就係用翻佢胸口呢一個嘅色嚟嘅，但就唔太明顯咯。咁除咗呢一點之外，我覺得佢個今次綠色分色係分得幾靚嘅，尤其是佢呢一個嘅胸口呢一隻色，佢打燈上去其實係真係幾靚嘅。咁大概呢一個嘅塗裝同埋呢一個嘅造型就係咁樣嘅。我哋可以試一試佢呢一個
叫做可凍。係，咁我哋可以嚟試一試佢呢一個嘅可凍啦。咁我哋首先呢個頭啦，基本上個可凍都唔錯嘅。咁到呢一個腰啦，咁佢呢個頭佢其實兩邊一個係軟膠嚟嘅，所以都唔會話點做到佢個可凍嘅。咁到呢個手啦。到呢個腳咯，近乎可以抹到一字馬。腳咯，咁感覺上佢個可凍其實都幾高下嘅，咁基本上都冇乜特別嘢會做到佢個可凍啦。係，咁我哋可以嚟最後做一個實際一個評分啦。咁大概今次個評分我大概話係咁嘅樣嘅。咁做人嚟講真係個人覺得係幾靚嘅，除咗呢一個嘅真人嘅頭雕之外咧，其他嘢都冇乜特別嘢可以話。即係有啲咩可以查咁，基本上整體嚟講係幾靚嘅。咁布佢亦都到真布啦，原來亦都有啲舊化咁樣啦。咁塗裝上邊亦都係幾唔錯咁。佢個整體嘅無論講緊係綠色嘅金屬色啊，或者一啲嘅叫做舊化嘅時候一啲嘅塗裝各方面都做得唔錯嘅。咁到呢一個嘅叫做咩可換度嚟講，我自己就覺得佢整體嚟講。可換度就好一般咯，因為首先就佢雖然係1號就真係可凍係唔差嘅，但係就真係冇乜配件可言啦。咁就唯一我覺得真係比較驚豔就真係佢嗰個嘅呢一個頸巾係可以喐得咁嘅樣咯。咁到整體 CP 值啦，咁佢係差唔多一個1萬yen左右一個嘅價位啦。咁我自己覺得嚟講。就唔睇可換，唔睇佢嗰個嘅配件嚟講，佢整體嚟講個 quality 我覺得做得唔錯，所以我都仲可以俾到7分咁嘅樣嘅。咁但係佢今次呢一個嘅評分就係咁嘅樣啦。咁就唔知大家覺得呢一隻嘅 The First 嘅1號會有啲咩感想啦？咁就今日分享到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係對呢一個嘅 The First Sun God 啲有啲咩感想，亦都可以留言度話俾我哋知嘅。我自己係幾期待，如果可以出埋2號同3號，我會係幾，即係我自己可能會係買埋2號同3號咯。如果係出嘅話，就大概話係咁嘅樣嘅。咁就今日翻嚟就差唔多啦。咁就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咁我哋就下次再見，See you next time，拜拜。